各位好，我哋而家呢就係西九龍嘅高鐵站。今次嘅目的地呢就會係佛山。我哋呢預先喺12360嗰度訂咗車飛，二等座單程嘅車票呢就係215蚊人民幣，車程呢大概係1個鐘。到咗呢廣州南嘅車站呢，佢就會有指示向佛山嘅方向，咁我哋呢就會喺西門嗰度出，大概行3-4分鐘呢，我哋就會見到佛山地鐵站噶啦。雖然呢度係屬於佛山嘅地鐵站，但如果你用 Alipay 俾車費嘅話呢，就唔係揀佛山嘅，要揀返廣州咁先至可以入到站，同埋呢係需要填返呢回鄉證嘅資料。呢度嘅地鐵站呢非常之新。首先呢，我哋會去酒店，咁我哋嘅酒店位置呢就係祖廟站。出咗站之後呢，就見到有港澳嘅巴士站，咁即係話呢個位置呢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就算呢唔搭高鐵嘅話呢，亦都可以搭直通巴士由香港嚟到呢度。鏡頭見到嘅呢就係酒店大堂，咁呢唔算好大，咁有張梳化仔，亦都係有飲品，仲有充電寶。check in 咗之後呢，我哋就上去房間，搭 lift 呢需要拍房卡先至可以上到有關嘅樓層。1樓呢係 gym room 同埋洗衣房，2樓呢就係餐廳，咁3樓至10樓呢就係房間。一齊嚟睇下呢間酒店嘅質素。入到去呢，首先見到呢就係洗面盤，換言之呢，佢梳妝嘅位置呢同埋淋浴間呢就完全分開嘅。有一塊大嘅 Touch Mon 鏡，另外仲有一塊細細嘅化妝鏡。打開盒仔裏邊擺放嘅呢就係牙膏牙刷。下邊呢就有個污衣籃，旁邊呢就有風筒同埋有面巾、乾洗衣服嘅膠袋。向左手邊轉就係正式嘅浴室。浴室呢都算幾寬敞嘅，咁首先會見到個座廁，上面就擺咗毛巾。旁邊呢就會有乾濕分離嘅淋浴間，有掛牆嘅沐浴露同埋洗頭水。咁呢度呢就冇雨淋嘅。牆身呢用咗灰黑色嘅瓷磚。之後呢，我哋離開浴室出返去房間，見到呢有個細細嘅行李架，咁上面呢有啲衣架可以掛衫。行李架下邊呢就擺咗電筒、防毒面罩，仲有拖鞋。拖鞋呢，佢做得幾貼心嘅，兩對呢有少少唔同色嘅，咁就唔使大家撈亂着。隔離嘅台面呢提供咗水煲、茶包，下面呢有個細細嘅雪櫃，亦都提供咗2支水。再過去呢，就係掛牆嘅電視機，當你未選台嘅時候呢，佢會顯示咗呢度嘅 WiFi number。下邊洗衣機同埋乾衣機嘅情況。呢間酒店呢係2024年落成，咁即係話舊年先至係新開嘅，所以呢都係比較智能。書台上面呢，除咗 USB 之外呢，亦都有 Type C 嘅插頭。床頭呢有無線插電，咁就擺個電話上去就得噶啦。有耳塞，有手動調校方向嘅床頭燈，全間房嘅燈掣同埋 USB 插電。好啦，咁睇完呢房間呢冇問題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第一個景點啦。我哋呢會去嶺南天地酒店，行過去呢只係需要6分鐘。經過東御路呢，我哋就見到嶺南天地呢一個牌啦。一入嚟呢，我哋就見到有間中菜，咁呢就請緊人，我哋一齊睇下呢度嘅工資。人工呢由3006蚊呢至到6000蚊不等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見到呢個 screen， 佢呢都好歡迎港澳嘅遊客嘅，會特別為我哋提供咗一啲獎賞。但係我自己呢就冇特別登記啦。嶺南天地嘅總面積呢就係143000平方米，保持咗呢嶺南風情嘅面貌，同時呢又加上咗一啲呢文青嘅元素。咁呢鏡頭見到呢啲建築呢都好有特色嘅，好值得影相。呢度呢有大大小小唔同嘅商店，有港人熟悉嘅夫婦嶺。價錢呢就同深圳差唔多。有呢一間呢恒一豆腐，裏面嘅布甸呢有多款口味嘅，我就揀咗個綠茶味。個杯呢係陶瓷杯，可以循環再用。接住落嚟呢，又有港人熟悉嘅按摩手作，有 indoor 亦都有 outdoor 嘅位置。可能呢，因為係端午假期嘅關係呢，所以人呢係超級多。入到去呢，好難先至揾到位。QR code 呢，點完餐之後呢，要等1小時11分鐘之後呢，先至可以有嘢食。兩杯20蚊嘅價錢呢，總共呢就係54蚊人民幣。繼續呢，行返出嚟呢，就見到好多連鎖嘅品牌，包括有大家熟悉嘅 Ray-Ban 同埋 Pandora。行入小巷呢，有啲本地嘅品牌，呢一間呢就叫皇翔華御意遊，會係賣一啲呢養生湯包啊、茶包等等嘅。另外有啲店鋪呢，就係賣特色嘅小擺設。
之後呢，我哋就入咗去香港都有分店嘅檀木匠睇一睇呢，嚟到佛山嘅價錢會係點樣。咁價錢呢都唔平，啱啱個把大少少嘅扁梳呢都要450蚊，有扁梳亦都有氣剪梳，仲有髮簪。咁呢度嘅梳呢，就係標榜呢係用酸枝嘅，咁就可以經絡疏通同埋入到穴位。咁呢，有專人呢可以教你梳頭，梳呢亦都係有保養嘅。睇完梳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行下嶺南天地，有唔少嘅蘭藤植物呢都依附住呢喺一個舊式嘅建築度，都幾值得打卡。好多呢都係舊嘅建築，但係新嘅店鋪。前面呢見到呢個牌啊，原來呢度呢係可以有漢服體驗。轉入去呢，見到有好多中式嘅服裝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不妨呢就喺度租翻套衫影下相。本來呢，我哋就想食呢間楊亭記嘅，但係因為呢太多人啦，我哋呢就轉咗食呢個油米足料。咁入到去呢都好熱鬧嘅，連埋地面呢就係3層。由於地面呢已經滿座啦，咁我哋唯有呢就係上1樓。設計呢係用舊式嘅瓷磚，有啲民初嘅感覺。上到去呢個 design 呢就係似一個街市，但係呢都係好乾淨企理嘅。首先呢就係揀咗粥底先，一人一鍋嘅。呢個呢就係金湯粥底，另一個呢就係豆漿粥底。配料呢係自助嘅形式，主要呢就係擺放喺地面嘅。首先呢，我哋攞個籃，然之後呢就揀自己想食嘅嘢。雪櫃呢主要呢就係擺一啲餃啊同埋丸咁樣嘅。咁賣相嚟講呢，呢個鱈魚玫瑰呢就冇得輸噶啦，所以我就揀咗。雪糕呢係免費嘅，亦都係自助嘅形式。醬料呢係地面同埋1樓都有嘅。咁呢就攞齊嘢食咗先，最後先至埋單嘅。佢哋呢就會用碟嚟計翻個價錢嘅。譬如圓碟呢就係5蚊，金色嘅碟呢擺海鮮呢就會貴啲。菠蘿啤呢，如果我冇記錯呢，就應該係6蚊。咁呢一餐呢，埋單呢大概係140蚊人民幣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飲咖啡。呢一間呢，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，因為香港呢都有分店。裝修呢好靚，樓底超高，仲有自家嘅產品。咁價錢呢亦都唔平嘅，我哋嗌咗杯咖啡呢係47蚊嘅人民幣。咁整體呢，嶺南天地嘅消費呢都係走中產嘅路線嘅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會去佛山祖廟博物館。由啱啱呢喺嶺南天地咖啡店嘅位置呢行過去呢，都只需要係幾分鐘嘅時間。呢度呢係需要收費入場嘅。我哋呢冇特登買飛，因為呢酒店呢就送咗個入場券俾我哋。入場前呢係需要安檢嘅。入到去呢，見到大大個嘅祖廟燈籠，香火呢好鼎盛。中間呢有一個池，養咗好多龜，咁好多人呢就會抌啲 coins 落去呢許願嘅。旁邊呢亦都係有個架，可以呢寫上你自己嘅願望，掛個牌上去。入到去內園嘅位置呢，兩旁呢係一啲小商店，會買一啲呢宗教嘅擺設，亦都有一啲呢符啊、鎖匙扣啊，或者係紀念品。中間呢有個台就做緊粵劇，咁呢個演出呢都幾受歡迎喎，台下呢好多觀眾。咁我再呢行近少少個台，咁見到台下邊呢有道門仔，咁大概呢就係擺放佢哋去演出嘅物資。台隔籬呢就係呢埲嘅紅磚牆啦，我哋呢通過呢個紅磚牆呢就過到另一個區域。呢度呢擺放咗一啲嘅遺跡，亦都吸引咗好多人呢喺度打卡。不論係佢嘅牌匾啦，或者係佢嘅花樽呢，感覺呢都係好有年代感。連分類嘅垃圾桶呢都好古色古香，擺放咗呢醒獅台，每一隻獅子呢嗰個表情呢同埋動作呢都有少少唔同嘅。祖廟裏邊呢有葉問堂，指定時間呢會有免費嘅講解。咁呢一度呢就唔需要額外收費嘅，門呢好有特色，樓梯呢刻上咗呢有詠春嘅動作。裏面呢記載咗葉問嘅生平，亦都有詠春嘅文化陳列，有木人樁，小朋友呢都玩得好開心。葉問嘅故居，黃昏嘅時間呢，我哋又翻返去嶺南天地嗰邊，我哋就行下呢間 post box， 門口呢寫住答謝生財，咁我當然呢就去答下啦。裏邊呢有好多佛山嘅紀念品。咁磁石嘅定價呢都有啲貴嘅，一般呢都要30幾蚊，有啲呢甚至要成50幾蚊。再行入去呢，有張細細地嘅台呢，可以俾你寫信或者寫 postcard。
Postbox 行出嚟呢，有個市集仔，個市集仔呢，黃昏呢係會亮燈嘅，咁呢嗰啲燈泡呢，眨下眨下呢，好靚。咁有賣一啲嘅小飾物，亦都有一啲自家嘅花茶，自己設計嘅袋仔。夜晚呢，我哋就揀咗呢間中菜叫做楊記，見到佢牆上呢掛咗好多嘅獎項。我哋呢點咗個酸菜魚，點咗個肥腸，仲有呢個呢可以我嚟打卡嘅大麻圈，因為佢呢個 size 係大過我個頭嘅。其實呢類似就係煎堆咁。咁呢一餐埋單呢，就係224蚊嘅人民幣。行程呢就嚟到第二日啦，咁我哋一朝早呢就打車過去清暉園，過去嘅車費呢大概係70蚊嘅人民幣。清暉園呢有免費行李寄存，咁呢係有職員負責嘅，唔係 locker 嚟嘅，咁唔需要話擔心敷咗呢就冇位擺行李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售票處買飛，咁我睇翻網上面嘅資料呢，入場券呢就係15蚊人民幣。咁當日呢，可能係端午節嘅法定假期，所以呢就係12蚊。門口呢會有入閘機，會有職員協助入場。清暉園呢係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，亦都係呢廣東4大名園。清暉園呢原本呢係皇氏花園，喺明朝嘅時候呢，有一位呢叫做王士進嘅人呢就高中咗狀元。呢一度呢就係佢嘅故居，但係呢到乾隆嘅年代呢，佢家道中落，輾轉之間呢就去到唔同人嘅手中。曾經呢又叫做廣大園，直到呢嘉慶11年，龍元蔭呢就請咗一個書法家叫做李少樂，寫咗呢清暉園呢3個字呢就喺正門嘅上方。從此呢度呢就叫做清暉園啦。呢度嘅佔地呢係有0.34公頃，分為呢3個景區，有個好大嘅荷花池，亦都有呢個小瀑布。行去小瀑布呢就要經過一個魚池，所以呢建議大家呢着輕便嘅服裝。呢度嘅錦鯉呢色澤好靚，每一條呢都好大條，吸引咗呢好多小朋友呢就靠近岸邊揾嘢俾佢哋食或者同佢哋玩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會參觀狀元堂，可以呢睇到狀元嘅朝服。之後見到嘅呢就係貢丸。近清暉園嘅門口呢會有一部狀元報館，狀元呢企喺鏡頭前影張相，咁佢呢就會幫你哋印返出嚟，價錢呢就係19.9。離開咗清暉園之後呢，我哋就按住華蓋路步行街嘅方向，參觀下呢一個華蓋市場，裏面呢有手搖飲品、炸雞腳。咁我哋呢就揀咗呢間串燒食，要咗魷魚、雞翼同埋牛肉粒，埋單呢大概係34蚊人民幣。之後呢又買咗個新鮮嘅即開椰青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去步行街行下。可能因為假期嘅關係呢，所以呢非常之熱鬧。呢度呢除咗賣衫之外呢，仲有多間呢賣牛肉嘅店鋪，亦都有好出名嘅文信雙皮奶。咁呢，我今條呢佛山大良嘅影片呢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